大家好，我叫許卓詩，嚟自香港科技大學，而家喺中建國際投資廣東有限公司做緊人力港嘅實習生。我嚟廣州實習係因為我未來都係諗住喺大灣區發展，所以就想嚟廣州體驗一下呢邊嘅生活同埋工作環境咁樣。我哋係返工係有啲遠嘅，但係都好方便，因為我哋樓下就有巴士站、地鐵站，然後我哋坐嘅地鐵咧班次都非常繁忙、非常快，所以完全唔使擔心話要等好耐地鐵咁樣。呢度就係我公司嘅大廳，之後我哋而家去崗位。我平時工作就係主要負責一啲招聘工作啦，同埋一啲員工檔案嘅管理，更新一下佢哋嘅勞動合同日期啦，同埋一啲花名冊咁樣嘅文件處理。我覺得呢度嘅環境都算係幾溫馨啦，平時休息嘅時候都會喺呢度睇下風景，同埋呢度都可以見到我哋廣州嘅特色就係廣州塔。呢度就係我平時喺公司打印同埋掃描文件嘅地方，而呢度亦都係我哋公司嘅茶水間啦。平時會喺呢度可能飲下咖啡或者斟下水咁樣。佢哋平時可能隔一兩日就會有人請我哋飲奶茶，例如係呢杯咧就係今日有同事請我哋飲嘅，同埋我哋嘅關係都非常好。工作中嘅時候，我遇到一啲嘅困難，我嘅大教同事啦，同埋其他嘅實習生都會幫我同埋教我一啲人力工作上嘅一啲實務操作，例如係點樣運用 Excel 更快咁處理一啲人力部門嘅工作咁樣。透過呢啲參觀嘅活動啦，令我哋去更加深入了解我哋嘅廣州同埋大灣區啦。例如我哋參觀咗涼茶養生博物館，咁喺入面我哋仲可以體驗到整呢個香囊啦。咁就主要係驅蚊嘅，因為最近都有呢個疾病傳播啦。當中我哋都體驗咗呢個嘅智慧中醫啦，即係你就坐喺一個機械人面前，之後佢就會幫你診斷咁樣。我覺得呢啲經驗都係幾有趣。喺我哋參觀白鵝潭藝術中心嘅期間啦，我哋可以見到一啲數字科技去活化咗呢個嶺南文化，令我哋更加可以領悟到嶺南嘅文化同埋一啲廣州嘅特色咁樣。其實呢個團體活動都令我喺呢個團入面結交咗唔同嘅朋友咁。令我哋熟悉咗對方啦，就同佢哋都比較熟咗，同埋平時都會有一齊返工咁樣。我哋參觀完呢個團建活動之後，我哋都會一齊去廣州行下，同埋食下呢個當地嘅特色咁樣。我就係覺得實習經歷就係從校園走出社會工作嘅一個關鍵橋樑啦，所以我哋應該要把握每次實習機會去適應由呢個校園走出呢個職場工作環境當中嘅一次體驗。